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集節目。今日咧好開心，請到阿 Daniel 同埋 Henry 咧同大家傾一傾關於平權嘅事情。Daniel、Henry 聽唔聽得清楚我講嘢啊？好清楚。聽到。係啊，咁我開波咧，我首先講翻一個之前嘅平權聯署啦。咁呢個平權聯署咧，其實就係上年9月27號一個叫 Kin Fong Wong 嘅香港人咧就係發起嘅。咁佢個平權咧就係個大約嘅意思就係咁樣啊。咁嘅話咧，結束不公啊，賦予 BNO 全面英國公民身份。咁我讀一讀咧，當時個平權要求係啲乜嘢嘅？咁佢咧就話：我哋希望政府正視我哋呢個認為早已存在嘅不公嚇，賦予 BNO 應有嘅全面英國公民權利，亦都認為咧唔僅僅係佢哋同英國歷史聯繫嘅承認，亦都係英國對於民主原則同埋人權承諾嘅再肯定嚇。詳細內容咧我就唔喺呢度講啦，咁啊主要咧就想講翻咧內政部啱啱嘅回覆，咁咧就喺28號啊，咁即係前日啦，咁我尋日咧就收到 email 嘅。我亦都將佢翻譯咗做中文啊，亦都咧就而家同大家讀一讀啦。嗱，內政部點樣講咧？佢就話：我哋仍然致力於提供 BNO 途徑，令到 BNO 身份人士同埋佢哋嘅家人能夠喺英國居住、就學同埋工作。但係我哋目前咧係冇修改法例以立即賦予英國公民身份嘅計劃。咁啊，由於咧嗰個係回應咧都係政府嘅啦，咁所以咧大家唔好介意，咁啊就完整咧個版本咧再讀同大家讀一讀啦啊。咁啊，首先講下咧 BNO 途徑咧就允許 BNO 身份嘅人同埋佢哋符合資格嘅家庭成員嚟到英國以幾乎任何形式居住、就學同埋工作，而且進而有機會取得英國公民身份。目前 BNO 身份人士取得英國國籍嘅規定與一般歸化入籍嘅要求一致，讓申請人能夠證明佢與英國嘅持續聯繫。跟住一段咧就解釋一下呢一個佢哋嘅政策啦。嗱，英國喺1984年中英聯合聲明簽署後發出嘅備忘錄曾經承諾，嗰啲僅因為同香港有聯繫而成為英國屬土公民嘅人咧，將有資格保留一種身份。嗰種身份雖然唔賦予喺英國嘅居留權，但係可以等佢哋繼續使用英國政府簽發嘅護照。英國必須履行佢喺聯合聲明中所作出嘅承諾。因此咧，我哋即係內政部啦，英國政府並冇計劃修改現行關於 BNO 身份嘅法例。即使係咁樣啦咁咧就我哋即係英國政府仍然堅定支持香港人民，並且咧係支持選擇嚟英國嘅 BNO 身份持有人同埋佢哋嘅家庭成員。根據現行規定，喺英國居住5年之後，BNO 途徑嘅申請人可以申請定居，再經過12個月之後，就可以根據1981年英國國籍法第4.2條申請英國國籍。咁佢最後咧亦都講翻喺某啲情況下邊 BNO 身份人士咧可以註冊成為英國公民嘅。咁包括咧就係如果佢哋係無國籍且通常居住喺香港嘅英國國民咧，就可以註冊申請啦。咁啊，如果佢係BNO 身份冇其他國籍或者公民咧，亦都可以提出註冊申請啊。咁以上咧就係內政部嘅回覆啦。嗱，其實對於呢個回覆咧我本身就冇乜特別期望嘅，咁所以咧亦都冇話特別失望啦。咁啊，即係都覺得大路嘅呢啲嘢咁啊，都明白咧就其實之前咧我嘅理解覆咗一次咧都係大約咁樣嘅講法。不過至少佢就重申翻一樣嘅BNO 簽證嘅話咧係會繼續存在，咁同埋咧亦都係重申咗5+1咁嘅規定。或者我想問一問阿 Henry 先啊，咁其實咧對於呢個回覆你有冇啲咩特別嘅睇法啊？其實係冇嘅，呢個亦都係我同阿 Daniel 一路都預期咗嘅回覆嚟嘅。咁所以我哋其實喺呢一個聯署出現嘅時候啦，我哋都冇特別去鼓吹大家話應該簽定唔應該簽。當然我哋唔係否定個聯署本身所講嘅嘢啦，即係類似係話其實香港人係應該可以攞到一個英國身份嘅，或者唔需要經過咁多重重關卡先至可以攞到個 British citizenship 嘅。咁呢樣其實喺個大方向上面我哋係同意，但係我哋一路唔係好特別支持嘅就係我哋覺得。如果我哋呢一樣嘢係真係大家想要嘅嘢，咁其實係應該有個路線圖，咁唔係淨係話我做個聯署，咁因為做個聯署其實真係好低成本嘅，即係你用花少少時間幾分鐘已經做完嘅事情，係咪我簽夠10個聯署，我哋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上年都已經出現過一個咁樣嘅聯署，當然上一次個聯署嘅內容就非常之空泛啦，咁但係今次呢一個聯署就稍為寫多少少嘢，但係佢亦都只係一個聯署。咁我哋亦都唔會預期佢會出現有啲乜嘢嘅
嘅唔同嘅效果。咁就算你簽咗2個、3個、10個，我哋都預計都係呢一個罐頭式嘅回覆嚟嘅。咁只不過係咁啱咧，喺呢一個聯署推緊嘅時候咧，我哋香港 Professional CIC 啦，亦都同Daniel Hong Kong Scholz 嗰邊咧，我哋一齊亦都鼓勵緊一個大家一人一信寫信俾自己 MP 嘅 campaign。咁其實即係呢一個嘅 BNO 平權一路都係我哋個會同埋Daniel 個會，我哋一路都想做嘅嘢。但係我哋會希望可以用一個按部就班嘅方式，慢慢去達至到平權呢樣嘢。因為首先喺我哋嘅角度，平權其實唔係就係話，我係一個揸住 BNO passport 嘅香港人，我就等同一個喺英國土生土長住咗好多年嘅 British citizenship。其實我哋唔係真係講緊呢一啲嘢。我哋成日話要平權咧，其實係講緊因為BNO passport 呢樣嘢喺英國6種國籍裏面咧，佢係唯一一樣係未平權嘅嘢。咁例如我哋呢一個純粹我揸住呢一個身份，我係唔會有居英權嘅，我係唔可以喺英國度居住嘅。呢一個嘅身份亦都唔可以被繼承嘅。咁當然所有嘅呢一啲嘅背景都充滿有好多源自於一啲歷史嘅因素啦。咁亦都好似內政部個回應咁樣，我哋講緊係由中英聯合聲明嗰度嚟㗎啦，否則我哋就會由 BDTC 變咗做 BOTC，亦都會好似其他 BOTC 嘅持有人一樣。咁但係就因為有中英聯合聲明呢一個嘅歷史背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變咗一個基本上係咩權力都冇嘅一個 BNO passport。咁雖然而家我哋有 BNO visa，咁內政部嘅回應亦都有少少 shift 咗個重點，就係講咧話其實我哋係好commit to 香港人或者係 BNO 持有人嘅一啲權利嘅，所以我哋開放咗 BNO visa 呢一個嘅移民途徑俾大家，而亦都可以就好似其他嘅移民英國嘅人咁樣咧，可以按照翻相應嘅程序去歸化去入籍。咁但係呢一樣嘢其實正正就係我哋所講嘅嘢啦，就係點解我哋係揸住一個 BNO 嘅 passport， 咁其實佢都本身係一個英國嘅國籍嚟。咁點解我哋去拎住呢一本護照，我哋要移民英國嘅時候，或者要去成為一個 British citizen 嘅時候，我哋嘅關卡係同一個沒有持有任何英國戶籍國籍嘅人係咁相似嘅咧。雖然可能我哋個 visa 嘅門檻會比佢哋低，但係當我哋講到真係要去入籍嘅時候，其實我哋面對緊嘅嘢咧，係同其他人係非常之接近嘅。咁你亦都唔似會好似啲 BOTC 或者係 BOC 咁樣，佢哋相對係比較容易係去通過一個註冊嘅方式係可以成為到英國嘅公民。咁其實我哋一路講嘅就係推動緊嘅，其實就係呢一樣嘢，而唔係話我哋希望話因為英國人係佢嘅歷史因素，當年佢出賣咗香港人，直接俾咗一本冇用嘅 BNO passport 我哋，咁所以咧，你而家應該要去補償翻你歷史上犯咗嘅錯誤，你要即刻俾翻個 British citizenship 我哋。咁其實呢樣嘢不嬲都唔係我哋所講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個信件，即係我哋 draft 咗一個嘅信嘅範本啦。咁當然唔係強迫大家一定要跟我哋嘅範本，呢個亦都只不過係提一提我哋 Hong Kong Professional CIC 同埋Daniel Hong Kong Scholz 我哋會支持嘅嘢。咁其實最主要係幾個大方向嘅。咁其實第一就係我哋確保個 BNO visa 計劃係唔會取消啦。咁首先點解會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其實 BNO visa 咧係一個人道嘅簽證嚟嘅。本質上面我哋同烏克蘭難民咧其實係冇乜特別太大嘅分別嘅。咁而亦都係BNO visa 嘅出現啦，我哋亦都只不過係通過一個 immigration rules 嘅內政部制定一個 immigration rules 嘅形式去開放咗呢一個嘅途徑俾我哋去移民嘅啫。咁雖然啦，而家嘅政治大方向我哋都預計短期內呢樣嘢係會取消嘅，但係佢始終佢唔係法律上面去正式去賦予一個 BNO passport 嘅一個權利。我哋只不過係因為我哋擁有 BNO passport 呢一個身份，所以我哋可以通過呢一個 immigration rules 嘅呢一個途徑，我哋可以用 BNO visa 去移民英國嘅啫。喺個法律嘅概念上面，佢唔係一個賦予落去呢一本護照嘅一個權利嚟嘅。咁第二就係我哋都呢樣就 Daniel 係最關心嘅，就係有好多嘅香港嘅政治犯，就因為其實我哋按照翻而家嘅 immigration rules 啦，如果有人係曾經犯事，然後佢係被判監超過1年嘅話咧，其實佢已經係中咗一個 mandatory 嘅 ground of refusal，咁所以其實係一定要拒絕佢嘅簽證。咁即係話，即使佢有 BNO 資格都好啦，佢如果係因為一啲
啲政治嘅案件或者其他嘅案件，而佢入獄超過1年，或者係被判監超過1年的話咧，其實佢都冇辦法可以用 BNO Visa 移民到過嚟，佢可以做就純粹只係做一個嘅庇護申請，尋求庇護者。係啦，咁佢只可以成為一個咁嘅人，但係咁所以佢揸住本 BNO passport 其實係冇用嘅。咁我哋亦都希望係可以喺個制度上面係可以有一個彈性，或者係有一個唔同嘅處理方式，因為始終我哋係一個英國國籍嘅持有人，而唔係一啲沒有英國國籍嘅世界上面嘅其他人。覺得我哋係咪應該咁樣被一視同仁去對待咧？即係唔係話因為香港人特別尊貴，但係就係因為我哋本身有一個英國國籍喺度，咁所以我哋覺得其實係應該要符合翻我哋其他英國國籍被處理嘅方式嘅。咁跟住就係另外就係個護照或者個國籍嘅繼承權啦。我哋都知道其實 BNO Visa 嘅持有人咧喺英國生咗個小朋友，其實佢都係要攞特區護照噶嘛。咁所以除非你等到佢嘅爸爸媽媽佢可以攞到個永居之後，佢先至可以登記做一個 British citizenship。咁但係如果我係兩個都未 ILR 嘅，佢嚟到呢度生咗出嚟嘅，咁其實佢係要申請特區護照。咁即係話一個英國國籍嘅持有人，我喺英國本土生一個小朋友出嚟，佢竟然係冇一個英國國籍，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法律上面我認為講唔過去嘅事情。係啦，咁啊，第四就係一個簡化入籍嘅程序啦。咁同埋其中有一樣嘢就係個考試啦，即係個 Life in the UK 或者係英文試嗰啲。咁其實我哋係覺得應該要喺 ILR 之後先至需要去考 before 入籍之前，因為其實例如如果你好似啲政治庇護嗰啲咁樣咧，咁其實佢哋係 ILR 咗，佢哋先要去考呢啲嘢嘅。咁但係我哋香港嘅 BNO Visa 嘅持有人其實就調轉，要喺之前去做呢樣嘢，咁亦都係一個我哋認為可以有度改進嘅地方。咁所以我哋封信其實就住呢幾個議題咁樣去elaborate 咯。咁另外Daniel 嗰邊就會更加 focus 喺到底我點樣可以幫到香港嘅政治犯嗰一個方向。咁想問翻個問題先，咁你話即係簡化入籍程序啦，純粹都係講話Life in the UK 同埋呢一個英文試，就係 ILR 咧就唔使考嚇，即係 ILR 之前就唔使考，咁到咧入籍之前咧先要考啊。咁但係啲人問，咁都諗住即係5+1㗎啦，咁其實個幫助係咪都唔算太大咧？咁其實係咪有啲其他地方會唔會個入籍程序可以再簡化咧？咁即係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話本身有 BNO 身份咧，佢都我嘅理解都唔係歸化噶嘛，都叫註冊噶嘛。咁係啲小朋友咧先至係歸化噶嘛，即係冇dependent 啊，咁即係佢本身冇BNO 身份先係歸化噶嘛。咁如果你話註冊，其實而家 BNO 同其他例如 BOTC 咁嗰個做法係咪都會有啲唔同㗎？已經。如果你講翻，其實我哋係有啲唔同嘅，咁同埋我哋其實面對緊我哋申請永居或者我哋去申請入籍，其實我哋面對嘅審批要求其實係一樣，係同其他嘅冇英國身份嘅人係一樣咁多嘅，即係例如我哋嘅離境要求啦，我哋係會唔會係面對緊所有嘅其他嘅審批條件啊？佢哋 subject to 嘅其他嘅考慮因素啦，咁其實呢啲係相對都係比較麻煩嘅。同埋你話最好多人認為咧，其實我係咪都喺度5+1，係咪真係咁大分別咧？可能對好多人嚟講咧，佢實際上係冇乜分別嘅，或者未必真係會影響到好大嘅。咁但係其實我哋講緊嘅係即係點解我哋成日認為平權呢樣嘢係難做咧？就係因為呢樣嘢其實係好概念上嘅一樣嘢，係大家真係爭取緊自己我點睇我自己持有嘅呢一本嘅英國護照，或者我呢一個身份賦予我嘅乜嘢意義，而唔係話即係可能係我冇所謂嘅。其實因為英國開咗一個人道簽證俾我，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喺度5+1啦。咁其實我係咪都會住夠㗎啦？佢俾啲咩要求我都唔係真係好過分啫，咁我就可以喺度就 OK 㗎啦。佢平唔平權其實唔關我事嘅，因為5+1我都係 BC 嚟㗎啦。即係呢一個其實係無奈地可能會係一個比較大嘅多數，咁但係我哋講緊係我哋本身持有住呢一個護照，而呢個護照係冇一個可以成為到英國嘅居民嘅一個權利嘅，純粹就係因為我開咗個人道簽證嘅。咁但係一個人道嘅簽證，概念上面佢係可以係一個暫時性嘅，佢亦都唔係一個永久性或者係需要國會審批嘅事情。咁如果我係揸住一個國籍，但係我只可以通過一個暫時安排出嚟嘅嘢，我先至可以成為到你嗰邊嘅人。其實呢樣嘢喺國際法上面係有問題嘅。
咁所以我哋成日講緊嘅其實係呢樣嘢，instead of 我哋真係好 focus 喺實際上嘅操作上面，我對每一個人我到底嘅影響會有幾大咯？嗯，明白啊。咁啊，因為英國國籍都好複雜啦嚇，即係好多地方咧，即係national 同 citizen 咧都係撈亂用嘅。咁但係英國咧國籍有分6種啦，咁啊BNO 只係其中一種嚇。其實有時我自己咧都好混亂啊，特別咧喺網站填表咧，咁啊問我 nationality，咁啊究竟填British 好定點樣咧？大部分都唔會寫 BN，都冇 BNO 呢個選項噶嘛嚇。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有個身份認同，都係一定係會有個問題嚇。咁啊，或者阿 Daniel 仲有冇啲咩補充啊？呢一度？我哋可以講一樣強調翻一點咧，就係我哋即係喺呢幾年嚟，可能我哋喺嘅政策倡議喺所謂應屬港人平權，因為我哋好多時講嘅就不淨止聚焦喺 BNO， 亦都講緊係喺過去仍然有 BDTC， 但係佢哋可能因為一啲嘅政策嘅宣傳冇及時更換到 BNO 嘅一啲嘅朋友仔，或者佢本身佢係 CUKC， 但係佢因為種種嘅緣由，咁好多歷史嘅狀況就話咗俾大家聽，喂，其實好多人係錯過咗個機會冇攞到 BNO 嘅，但係其實喺當陣時喺英治時期出生嘅港人，其實佢哋都好多擁有呢個嘅 CUK， 曾經擁有過呢個 CUKC 嘅身份，呢個嘅國籍。咁但係個狀況係而家就係因為時間嘅過去咗啦，甚至會有啲人係曾經擁有過 BDTC， 即係呢個 BNO 前身嘅護照。只係可惜佢哋冇喺呢個97年之前去更換護照，甚即係佢理解咗，可能同內政部個宣傳有關，佢哋理解咗呢個只係旅遊證件，就冇及時更換嘅時候，咁佢哋就錯失咗呢一個即係佢哋因為呢個政策嘅一個有意無意嘅漏洞，令到佢哋失去咗個國籍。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值得被關注嘅情況，亦都係一個相當之不公嘅情況。咁但係個情況係咩咧？頭先黃律師講得好清楚啦。咁我哋大家都喺呢幾年就講到個概念，就係話，即係越嚟越多人醒覺，或者大家會有一個嘅概念，就係話啊，英國政府係咪欠咗我哋㗎？或者我哋要點樣去爭取呢啲嘅權益？我哋點樣去攞翻我哋應該有嘅國籍？咁但係我哋調翻轉頭喺呢件事情上面，我哋喺政府嘅角度去思考嘅時候，政府係喺目前係冇任何嘅政策誘因去為我哋去爭取。個原因係如果你話選票，你話bargaining power 係香港嘅羣體喺英國，目前係而家。係一個相當少數嘅少數，一個小眾嘅小眾，以一個投票人數為例，我哋嘅選民基礎其實我哋不足以喺好多選區去推動一個即係一個關鍵議席嘅一個改變。即係我哋大家舊年都經歷過大選，都知道其實其實香港人嘅選票主要喺幾個可能我哋所謂嘅廣泛嘅嗰個選情嘅影響。我哋舊年有聽阿 Carmen Lau 講，喂嗰個叫做Vote for Hong Kong，咁佢哋講喂有幾個選區係比較關鍵嘅，咁可能香港人集中票源係可以即係叫做發揮到個影響力。咁但係個狀況係，我哋見到絕大多數嘅選區其實香港人可以發揮嘅價值係好有限嘅。咁唔係話大家嘅選票唔重要，而係我哋個力量不只係投票，亦都不只係做聯署。我哋見到譬如喺過去呢幾年啦，大家都會利用 petition 網站去表達意見。咁但係我哋要知道表達意見係表達意見，咁但係如果要真正去改變推動個政策倡議咧，要由好多功夫去着手。例如我哋日常作為選民，我哋點樣將我哋意見係遊說到我哋嘅 MP 去注視，然後將佢進而反映俾政府咧？呢個第一步啦。第二嘅係如果我哋發現喺制度上有啲不公，有一啲嘅結構性嘅狀況係令到我哋一啲嘅系統性嘅歧視，即係一啲因為未能夠及時
與時俱進嘅一啲嘅法例嘅修訂，咁讓到我哋係受到啲不公平嘅對待嘅時候，呢方面會唔會政府又會注意得到咧？咁所以其實聯署或者係一人一信都好，都係一個開始嚟嘅啫。更加重要嘅係大家點樣喺日常好多倡議嘅形式，例如政府都會經常，即係英國政府會經常就住一啲嘅全國嘅政策，可能喺國會做一啲嘅公眾嘅諮詢嘅，大家會唔會把握啲機會去睇下會唔會喺嗰啲地方會同到香港人嘅國籍會係有一啲嘅意見係可以俾翻政府一個回饋咧？咁呢個好重要啦。咁所以就係我哋需要嘅就係大家持續嘅參與，同埋就係究竟去集結嘅力量。咁我哋要知道咁我哋而家係仲爭啲乜嘢啦？譬如我哋見到一個比較大嘅需要係有啲人係有一個迫切係離開香港嘅，因為我哋知道 BNO 正如頭先黃律師所講，呢個作為一個人道主義嘅簽證，咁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呢個所謂人道主義簽證，往往背後其實係幫唔到嗰啲真係需要受迫害嘅人嘅，因為頭先所講，如果坐過半年以上監即係12個月以上嘅刑期嘅監禁，其實已經會自動被拒簽，係喺大多數嘅情況係不獲拒批嘅。咁我哋喺政策上，我哋見到有呢個狀況，而係英國政府未被注視得到嘅。咁我哋睇下會唔會之後去點樣去請政府去做更加多呢啲嘅修補咯。明白啊，咁之前個 ETA 咧，咁都好成功咁樣啦，即係令到政府改變咗政策啦。仲有一條問題咧，我都想問阿 Henry 啊，咁其實咧我都收到唔少嘅查詢，咁嗰啲咧就係話97年嘅時間咧，仲未去到18歲嘅香港人，咁佢哋咧就當年因為父母冇幫佢申請 BNO 護照啦，咁所以咧就而家冇嗰個 BNO 身份，咁但係咧就都有啲就希望都可以過嚟英國啦。咁咧而家個政策下邊就冇可能嘅咁但係有冇機會喺呢方面都將來有機會包埋有平權嘅一部分咧？其實呢樣其實就唔係一個平權，但係呢個都會係我哋香港 Professional CIC 同 Hong Kong Scholars 其實係願意去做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如果係有呢一啲人，其實佢可以多啲向同我哋兩個會反映咧。其實我哋收集咗足夠嘅意見咧，我哋都同時會去推動呢一方面嘅工作嘅。因為我哋做平權同我哋去希望可以將現時個 BNO 簽證呢一個計劃可以更加完善，咁其實兩件事係冇衝突嘅。咁但係我哋即係我同 Daniel 就會好希望大家知道，其實 BNO 平權呢樣嘢係需要一個非常之龐大嘅政治能量先至有機會成功嘅嘢，因為其實最主要大家係可能好多人參與聯署嘅時候，就係一下會覺得其實英國政府歷史上面係欠我哋一個公道，咁所以佢應該要俾翻我。咁但係其實如果諗深一層嘅話咧，如果我哋係真係要做 BNO 嘅平權嘅時候咧，係好大機會咧，任何嘅改動咧係會直接導致到英國政府係被中方指責佢話違反中英聯合聲明嘅。咁當然我哋知道另外嗰邊而家點樣去講呢一份嘅文件啦。咁但係當我哋英國政府我真係正式要去為 BNO passport 呢樣嘢去平權嘅時候，其實亦都會牽涉到底點樣處理中英聯合聲明呢一份歷史文件嘅一個行為。咁所以如果我哋係需要個政府去就住呢樣嘢真係去推動一啲任何嘅計劃嘅話咧，我哋背後需要嘅政治能量係好大嘅。咁所以亦都希望香港人係可以，如果真係有心希望可以將平權呢件事變成事實嘅話咧，其實係應該要好多方面同埋持之以恆地喺日常生活各個層面地去推動英國有更加多人去支持我哋呢個 campaign。而如果純粹靠香港人移民過嚟，無論就算我哋移多100萬人過嚟，其實都唔會構成一個好龐大嘅政治能量。咁但係呢樣嘢係需要大家真係喺日常生活上面去一齊去做，我哋先至有機會成功。咁所以喺我哋做呢樣嘢嘅同時，我哋都唔知何年何月先會成功啦嚇，會唔會成功都唔知啦。But at the same time，我諗我哋個會同阿 Daniel 都會繼續即係喺
BNO 嘅 visa，如果我哋有任何嘅漏洞或者係可以 cover 到更加多嘅人，方便佢哋過嚟嘅話，咁我相信我哋都係絕對可以做一啲嘢嘅。明白啊，咁啊，關於咧呢個一人一信嘅相關資料，我就放咗喺呢條影片嘅描述裏邊啦。咁啊，大家如果想參與呢個行動嘅話咧，咁就可以跟翻個指示，咁啊，包括下載信件範本啦，加入翻你嘅個人經歷啦，咁啊寫俾你個選區嘅國會議員啊。如果我冇記錯，冇理解錯咧，就應該可以咁樣做啦。咁啊，今日多謝阿 Henry 同埋阿 Daniel 咧接受我嘅訪問啦。咁啊，最後問問你哋兩位咧，仲有冇啲咩想補充啊？我冇啦，Daniel 你有冇？哦，咁請大家繼續去支持翻我哋嘅倡議。咁啊，希望咧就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嘅係理念咧，就決定係咪參與，同埋咧點樣參與相關嘅活動啦。今日多謝 Henry 同埋 Daniel 同大家好詳細講解咗佢哋嘅倡議啦，亦都多謝大家收睇呢個節目。臨尾咧，麻煩大家撳翻 like 先，亦都要記住訂閱翻胡思頻道啦。講住咁多，拜拜。好，收晒。